大家好，我係 Cam 豬，歡迎嚟到我嘅頻道。我會繼續發放更多正能量，令到你哋每一位能夠開心快樂每一天。多謝。朋友要擇善而交。網絡文章。人一生之中，來來往往好多人，但係只有極少數嘅先至可以成為朋友，大多數嘅都係觀眾。觀眾只係一個旁觀者，笑看你喜樂浮沉。朋友就係你人生嘅參與者，應該鼓勵就應該表揚，拿捏得啱啱好。膚淺嘅人要嘅係觀眾，深沉嘅人要嘅係知己。朋友唔需要日日見面，吃喝玩樂，互相吹捧，而係懂你喺精神上、靈魂上支持你、鼓勵你、幫助你，喺你有所不足嘅時候指正你，喺你失落嘅時候安慰你。朋友需要嘅唔係數量，而係質量。你同點樣嘅人相交，你就容易變成點樣嘅人。所以選擇朋友嘅時候一定要慎重。人活着，一份自然，再加一份真誠。人要善良，更加要有尺度，仲要辨得清楚是非。你要明白，唔係所有嘅人都能夠成為朋友，亦唔係所有嘅人都值得你付出真心或者發善心。做人唔要斤斤計較，但要有原則。他人有過不咎，於人有恩不念。來來往往皆是過客，相伴同行先至係朋友。人一生中嘅朋友有好多，而真正嘅朋友就冇幾多個。真正嘅朋友只有一份篤定不移嘅信任。人要低頭做事，更加要睜眼看人。擇真善人而交，擇真君子而處。關心唔需要甜言蜜語，真誠就好。友誼唔需要朝朝暮暮，記得就好。問候唔需要語句優美，真心就好。愛護唔需要刻意表現，溫暖就好。朋友淡淡交，慢慢處，先至能夠長久。感情淡淡嘗，細細品，先至有回味。朋友如茶須品，相交如水須淡。一份好嘅緣分係隨緣，一份好嘅感情係隨性。人生中有朋友係幸福，有知己係難得，有知心係難求難得。真心見真情，真情見真人。生活就應該努力令自己快樂。喺呢個複雜嘅社會裏邊，人心難以揣摩，放唔低嘅牽掛，經歷無數嘅甜酸苦辣，跨越坎坷之路，冇法子逃避嘅無奈，難以忘懷嘅往昔，忙碌不完嘅今朝，未知嘅明天，最後我哋唔知幾時會消失喺呢個世界上。只有一次嘅人生，無法重來，因此我哋要應該過得開心快樂，唔好總係令自己唔開心，亦唔要令自己唔快樂，避開嗰啲帶嚟唔開心嘅人同事。除咗自己，冇人會真正關心你有幾咁快樂同悲傷。時間係最具說服力嘅嘢，佢可以改變一切，而無需要提前通知你。曾經我哋未曾理解嘅事，喺呢一刻恍然大悟。過去睇唔慣嘅事，如今終於理解。過去放唔低嘅事，如今終於能夠釋然。喺生活裏邊，經常會發生唔順心嘅事，就好似嗰日我哋出門，被突然其來嘅大雨淋濕咗全身，就可以同自己講唔緊要嘅，仲好返屋企可以沖個舒服嘅熱水涼。心愛嘅嘢失去咗，我哋可以安慰自己，舊嘅唔去，新嘅唔嚟，下一個一定會更加好嘅。人生
起伏不定，唔好總係盯住遺憾。生活雖然艱辛，但我哋要笑住度過。只有積極樂觀嘅心態，先至能夠令我哋嘅日子充滿滋味。時光流轉，若干年之後，我哋都將會離開。就好似一句說話所講，最初我們來到這個世界，是因為不得不來；最終我們離開這個世界，是因為不得不走。因此喺有生之年，令我哋好好珍惜每一日。願你我健康快樂，人生短暫如3萬天。願你我每一日都過得開心快樂。